好啦，各位同學仔，你哋好啦。今日又係我啦，去為大家做題解啦。咁今日做呢條題解呢，就係做關於呢個2021年 Part A Question 8嘅題解嘅。呢條特別少少啊，屬於關於長答題嘅題目啊。咁首先咧，我哋睇條題目問咩先？佢就係問啊，呢個字啦，guilt-free 呢個字呢，係暗示 imply 嘅暗示啦，暗示作者對於fast food in general，即係對於整體嘅快餐，OK，有啲乜嘢嘅態度，即係暗示有啲咩態度落去。咁喺同學仔咧就可能唔識呢個字啦，guilt free 其實唔需要去估到啦。guilt 係解罪惡，係咪啊？咁後面連埋 free 係咩意思咧？如果同學仔有時行超市咧，見有好多無糖嘅產品啦，都會咁樣跟住咁樣寫嘅，咩sugar free 啊，咁佢代表無糖嘅產品啦。OK，咁啊認個尾啦，sugar 糖 free 即係無糖咯。咁好簡單，同樣道理。guilt free 即係冇罪惡啦。OK，咁我睇翻先，而家呢一字咧出現喺18行嗰度啦。咁而出現咗喺度啦，睇下先嚇。咁成呢一段係講啲乜嘢嘅咧？佢就係話依間咁嘅餐廳啦，Food Garage 就係話咧，佢好重視就係話快餐喺健康方面嘅原則嘅，即係佢推出一啲健康嘅快餐嘅。咁啦，我哋所有人咧食完嗰啲嘢之後咧，都覺得好奇妙一樣嘢，同埋好 guilt free 嘅，好冇罪惡感嘅。咁即係暗示咗佢本身作者嘅態度就係話，佢本身覺得食快餐呢樣嘢係好有罪惡感咯。咁咪就係咁個答案咯。咁我去用翻先啦。咁作者可以點樣寫呢？就係可以話啦，係啦。因為我哋唔可以，佢對 waiter 我哋唔知佢係男定女啦。咁所以我哋可以咁樣寫啦。對 waiter 啦，我哋唔好作 he 或者 she 啊。如果唔肯定佢男定女，對 waiter 係啦，feels 覺得咧 guilty 係啦，after eating fast food 就咁啫啦，就咁簡單嘅啫。所以呢四同學仔唔使諗得太過困難嘅，係啦，有得抄嘅，仲用翻啲字眼，就係話佢咪暗示啲咩嘛？即係暗示作者本身覺得食快餐係一件可罪惡感嘅事咯。咁咪就係答案咯。The writer feels guilty after eating fast food。咁希望我今日嘅解答幫到大家啦。係，再見各位，拜拜。